椰面神會保佑每個離開椰面國嘅孩子。各位梅州嘅朋友仔，擘大你哋嘅口啦！呢碗湯叫做番茄苦瓜酸菜豬雜湯，講都講到我變到 rapper 啊！呢個就係嚟自你哋梅州嘅阿四蒜蓉辣醬，係咪好熟悉呢？個冇拖，今日俾老友介紹有一間家鄉極具特色嘅梅州伊麵啊！聽到有啲肚仔餓，事不宜遲，馬上出發。今日又帶大家嚟到金沙洲隔離嘅呢度去食呢間梅州嘅特色伊麵啊！到步！呢間店入到嚟嘅店面唔大，屬於係一間街坊嘅小店。點解咁得意將嗰啲評價貼喺上邊㗎？呢啲咪積累啊嘛。哦，積累啊。OK。老闆真係好用心啊！佢會記住晒你哋每一個人嘅評價。煙麵，即係佢哋客家佢有兩個，一種梅縣煙麵，一種就大埔煙麵。梅縣煙麵就落蔥同炸蒜嘅啫。啊，咁你哋呢個？嘅，跟住大埔煙麵要落肉碎。呢一餐就係我哋點咗佢哋最出名嘅煙麵。聽我朋友講，煙麵上面一定要有肉末嘅，仲有呢個老大腸，仲有呢個名有啲長，叫做苦瓜酸菜豬雜番茄湯啊！呢個就係冇咗番茄。事不宜遲，食佢。最正宗嘅煙麵就係用豬油同肉末拌過嘅呢啲手工麵。齋咁聞都已經聞到豬油嘅香味。而且佢最重要嘅一點咧，就係嗰啲肉末咧，嗰啲鹹度啱好。呢啲煙麵加上到啲肉末真係好正啊！千祈唔好放過啲冷肉末。呢啖湯既保留咗豬雜嘅肉絲味，仲有蔬菜嗰種甜香清新嘅味道。而且呢碗湯飲落去竟然又苦又甜，而且又夠鮮。啲豬雜一啲騷味都冇。聽我朋友講，一定要配翻佢哋呢個梅州嘅辣醬。哇！超級提鮮。唔理你係咪煙面國嘅孩子，你都可以嚟試下呢一間嘅煙面。今日呢餐飯4個人84蚊啊，相當划算。呢次真冇甩拖啦，下次再會。